其實我咧今年已經榮升有資格搭2蚊車㗎啦。咁但係我幾年前開始咧都已經有個問題咧，就係、我由細到大咧個眼就眼皮比較腫啊。雖然我本身都已經係雙眼皮，咁但係咧年紀越嚟越大咧，咁就會腫到跌咗落嚟咧，就變咗深到咧你見唔到個雙眼皮。咁同埋就比較憔悴，冇咁精神，想揾一個喺香港揾一個醫生做一做個手術，所以令到我個雙眼皮出翻嚟。所以呢個就係推動力，同外國深圳嗰啲價錢嚟比，係貴一啲啲，但係我起碼唔使俾住宿費啦，各樣嘢同埋我放心係好緊要嘅。嗱，做個過程其實我一啲冇驚過嘅，因為我知道呢個係註冊細醫。咁嘅過程你話痛唔痛咧？我真係一啲都唔痛嘅，我係一個好怕痛嘅。但係我真係連做完之後麻醉藥過埋之後，我都冇痛嘅感覺嘅。咁你話有冇瘀瘀腫腫呢啲必然係有嘅，但係我都 cover 得好快，幾好，相當好，相當復原相當之好。覺得嗰個售後服務，即係嗰個手術之後嘅服務反而最加分喺呢一度，做得非常之好佢哋。同埋每一日佢哋都有叫我俾翻佢哋睇個樣一個變化，係每一日都有。咁每一日 mon 住我啦，咁我一路咁樣過去到消腫消瘀，再慢慢睇住嗰個雙眼皮嗰個融合，點樣自然，點樣慢慢落去。我覺得呢度係非常之合理嘅啦已經。咁同埋唔係因為你要俾嗰班明星俾咗咁多錢出去，所以係要喺我身上攞翻，咁呢度就冇啦。咁我亦都見過佢哋有其他嘅真實案例嘅照片嘅，咁我都覺得佢哋係冇 P 到圖俾我睇嘅。咁我覺得我好說服力好高嘅嗰啲圖片都係。咁所以點解我揀呢度咯？有95分㗎啦。咁我覺得每個人見到我都係覺得我係精神咗嘅嚇，起碼精靈咗啦叫做美少女嗰啲我唔需要㗎啦嚇。但係真係最緊要我達到我嘅要求就真係精神咗好多，起碼我呢個係永久性嘅嚇。咁我以後起碼仲有10幾年見人咧都冇問題嘅。